多謝天父嘅恩典，俾我今日咧有好多幅好好嘅圖畫比喻去反省我嘅信仰天父嘅教導。第一咧，我哋嘅信仰咧好似一個馬拉松嘅長跑咁樣，聖經講嘅，咁要堅持落去嘅，會攰嘅，咁有幾多樣嘢堅持啊？咁做個比喻咯，10樣嘢堅持啦。啊我哋嘅信仰可能有10樣嘢，我哋要10樣嘢都要堅持落去，好似一個馬拉松長跑咁樣嘅。咁咧，第二個比喻咧，話我哋嘅信仰咧都好似戰爭咁啊，打仗咁，要戰勝敵人咁啊。咁有幾多個敵人我哋要戰勝啊？咁比如講話有10個咯，有10個敵人我哋都要戰勝啊，咁樣好重要噶咁10個嘅堅持啊，10個打倒咁樣，10個敵人我哋都要打倒，係借用呢啲共產黨嘅講說話嘅方法，係啊，我哋嘅信仰有十個堅持，係長途賽跑嚟噶，咁樣又有10個打倒，係一個長途嘅戰役嚟噶，咁咧雖然咧認真嘅信徒咧，都要係全面嘅，10個堅持都要堅持晒。10個打倒都要係喺我哋一生之中咧，去打倒晒10個敵人咁。咁咧，但係我哋每一個唔同嘅信徒咧，都有唔同嘅重點噶喎。上帝先知道喎，上帝分配俾我哋嘅人生，有一啲重點嘅經歷，可能係重重複複嘅。令到我哋重點堅持，重點打倒咁樣，係天父嘅安排俾我哋嘅。每一個重點嘅堅持裏邊，重點嘅打倒裏邊咧，都需要運用晒10個嘅信仰嘅重點嘅。啊，不過咧就唔同嘅信徒咧係有唔特別唔同明顯嘅嘅重點，我哋要去堅持啊，去打倒去使用晒我哋全套嘅信仰去做呢樣嘢。咁對於我嚟講咧，就呢段經文咧，可以講係我其中一個重點嘅堅持，重點嘅打倒就係咩咧？唔好埋怨啊！唔好話點解天父淨係俾嗎哪我食嘅？以前咧又有魚，又有黃瓜，又有西瓜，又有韭菜，又有蒜，又有蔥。點解呢40年對於我嚟講都係好似淨係得嗎哪嘅咧？咁唔好咁樣我哋信上帝咧，一定要信上帝一切嘅安排啊！對於我一切嘅安排咧，一定係最好嘅啊！我唔埋怨，我相信所以堅持相信天父上帝所決定安排俾我嘅嘢係最好嘅，同埋一路堅持打倒埋怨嘅心埋怨啊！
牢牢嘈嘈嘅心就打倒。聖經講咧，我哋真係相信嘅嘢，我哋堅持嘅嘢，啊，我哋覺得係好重要嘅嘢，我哋覺得係好驕傲、好自豪嘅嘢，好慶幸嘅嘢，我哋成日諗嘅嘢，我哋嘅心充滿嘅嘢，我哋成日講嘅嘢，就係我哋嘅生命嚟㗎咯。就係我哋嘅獎勵獎品，就係我哋嘅冠冕嚟嘅，我哋嘅皇冠嚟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嘅後面咧，就係西班牙嘅鬥牛場。而家已經冇鬥牛活動噶啦，因為係話唔人道啊嘛。但係係佢哋嘅歷史，係佢哋嘅驕傲啊，係佢哋嘅遺產，係佢哋嘅文化係佢哋嘅重視，係佢哋嘅精神係佢哋成日講嘅嘢嚟噶嘛。咁就係西班牙嘅生命，西班牙嘅獎品，西班牙嘅冠冕，西班牙嘅榮耀，西班牙嘅生命嘅一大部分嚟噶嘛。鬥牛場係咪？咁但係我唔係啊嘛。對於我嚟講，我個生命我個獎品我個冠冕，我個榮耀我個形象就係我係堅持相信嘅嘢我係堅持要打到嘅嘢。唔好驕傲，要完全信上帝，上帝安排係最好嘅唔好牢牢嘈嘈完全相信神，依靠神咁係我認為最重要噶啦，成日講噶啦，咁咪變成係我嘅冠冕，我嘅榮耀咯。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嘅每一個人都有佢嘅生命，都有佢嘅冠冕，都有佢嘅光環嘅，係咪？即係個個人都唔同啊，因為人人都有唔同嘅重視嘅嘢噶嘛，佢個心充滿嘅嘢噶嘛，佢個口成日講嘅嘢噶嘛，個心相信，個口又講出嚟嘅嘢噶嘛，咁咧係實實在在噶嘛，咁變成咗佢個光圈，佢個光環，佢個磁場變成咗佢嘅衣服噶啦即係人哋可以感受得到噶嘛，咁人人都有嘅，其他人中唔中意咧係另外一回事。即係好多人戴啲皇冠鬼五馬六咁，我哋未必中意。即係好似你去啲酒吧啊、卡拉 OK 啊，一樣係五光十色射嚟射去啊，好多光環咁樣，好似人人都係穿住啲彩衣咁。但係你中唔中意嘅氣氛係另外一回事。但係人人都有嘅，因為人人都有佢嘅重點，人人都有佢睇重嘅嘢，佢覺得係要追求嘅嘢，佢自豪嘅嘢，佢榮耀嘅嘢。佢個心充滿嘅嘢，佢成日講嘅嘢，就變成咗佢身上邊嘅彩衣，佢嘅光環噶啦，咁樣咁如果有係特殊嘅眼睛嘅人咧，即係佢可能會睇到噶咁樣。我記得好多年前咧，有個細路女都即係問我，Pastor Dennis，點解我見到你成日有個光環嘅咧？咁即係唔係話淨係講頭上好似有個光環係罩住你咁樣嘅咧？咁佢有特殊嘅眼睛，佢可以睇到。但係其實人人都有嘅，只不過你嘅光環你嘅彩衣你戴上個彩衣係乜嘢嚟嘅咧？咩顏色咧？中唔中意咧？咁解啫。好似巴塞隆拿嘅光環嘅彩衣嘅榮耀佢哋好重視嘅就係呢個教堂啦。身後呢個教堂起咗144年，好多人合力去起。而家係天主教堂裏面世界上最大嘅最偉大嘅教堂啦。咁樣好似今年淨係舊年咧先至真正係開幕咁樣咁佢哋覺得係榮耀。但係我去探訪嘅時候咧，第一眼真係見到嘅時候咧，我個心咧即係好唔同喎。我個心咧叫出嚟話：哎呀，好肉酸啊，好肉酸啊咁咁係我啫，咁所以唔同嘅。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咧，係另外一啲嘅重視另外一啲嘅
嘢係充滿我個心，我成日個口講出嚟嘅。就係頭先我講講咧，神所安排嘅嘢咧，一切嘅嘢咧係最好嘅。佢安排俾我哋每一個人嘅嘢，每一個信徒嘅嘢係最好嘅，唔好埋怨。要信靠神。要信靠神，唔好埋怨。咁樣，咁我呢個信念啊，我呢一種係嘅信仰啊，我呢種相信神、敬畏神嘅心咧，對於我嚟講咧，就係我個生命。就係我個榮耀。就係我嘅彩衣嚟㗎啦。用個比喻咧，就係我參加查經班嘅時候咧，一兩年前咧就覺得我着呢件衫唔係幾配合喎，即係好黑沉沉咁。咁所以咧，差唔多每次喺冬天嘅時候，每次查經咧，我都係披上一件黃色嘅外衣。覺得就好配合啦。因為光明啲啦。因為我講嘅嘢咧，好多時咧都係即係講天父上帝咧係真實嘅，係永恆嘅，佢安排嘅一切咧都係正確嘅。我哋要信靠佢，唔好埋怨，唔好咁怒躁。咁我覺得我心裏邊充滿呢啲嘢，我又講出嚟，又表達出嚟，而我覺得呢啲係好光明嘅，好光明嘅，好似我着住呢件黃色嘅外套咁樣，係好光明嘅咁樣。而實際上咧，肉眼見唔到啫，但係咧，如果有心眼開嘅人咧，會見到每一個人咧，都係有佢自己嘅彩衣，有佢自己嘅光環嘅，就係佢嘅信念，佢嘅堅持。佢要打到嘅事情。佢自己覺得係好重要嘅。好榮耀嘅。好有永恆價值嘅嘢。佢嘅口成日講出嚟嘅，個心充滿佢口成日講出嚟嘅，就係佢個彩衣噶啦，就係佢個光環嘅，就係佢個冠冕，就係佢個榮耀噶啦，咁樣。係真嘅。啊，不過咧就個個真嘅信徒咧都唔同嘅，佢嘅心充滿嘅嘢咧都唔同嘅。雖然都包含咗10點嘅信仰，但係咧個強調都唔同嘅。都強調都唔同，但係因為都係從神嚟嘅。所以都係好嘅，都係好，但係都係唔同嘅。就好似我咁樣，我好中意食炒飯嘅。咁我有啲查經班嘅同學都知道。楊牧師好中意食炒飯嘅，成日食炒飯嘅。好平噶嘛，食啲貴啲噶啦咁樣。咁但係我唔係講係平貴，我中意食咪食咯咁樣。咁作為一個比喻。咁可能咧我係即係好似講出嚟嘅，就好似炒飯咁樣。咁但係對於其他人嚟講，唔能夠成日食炒飯嘅啫，食炒飯好悶嘅啫，咁樣係嘛？咁有其他嘅真嘅信徒咧，就唔係炒飯嚟噶嘛？其他真嘅信徒講嘅好多嘅嘢咧，可能係其他嘅菜式嚟噶嘛？咁樣。但係對於我嚟講咧，好似成日食炒飯都唔悶嘅。我覺得係好好食嘅，好重要嘅咁樣。嗯。咁但係有時我哋懷疑，哇！你淨係好似強調嗰樣，成日講嘅都唔係好平衡嘅咁啊。10樣嘅信仰重點，10樣嘅堅持，10樣嘅打倒，你要樣樣平衡咁樣講先得㗎。我覺得係唔需要嘅。每一個人係唔同嘅。即係雖然譬如我係成日係話食草餅嘅咁樣，成日食極都唔厭嘅，你唔健康喎，唔平衡嘅喎。唔會嘅，因為從神而嚟咧。如果真係從神而嚟咧，佢係調和晒所有嘅生命，調和晒所有嘅營養，調和晒所有需要嘅嘢嘅。雖然我哋唔係淨係講嗰樣嘢。我哋係強調啫咁樣，但係裏邊咧都有晒好多信仰嘅元素嘅，就好似草餅咁樣咧，都係全脂嘅。你諗下啲牛淨係食草嘅啫嘛，啲馬淨係食草嘅啫嘛，但係佢幾健康幾強壯係嘛？所以唔使怕嘅，只要真係上帝安排俾我哋嘅生命，上帝安排俾我哋嘅重點。我哋嘅生命好似係重點堅持呢樣嘢，重點打到呢樣嘢，但係只要從神安排嘅咧，就係全知嘅，係運用晒我哋所有信仰嘅元素，運送完全嘅去依靠神咁去做，係唔會營養缺乏嘅。
所以上帝特別安排俾我哋嘅功課，特別安排俾我哋嘅考試，特別安排俾我哋嘅測試試驗，特別安排俾我哋嘅壓力，特別安排俾我哋嘅經歷，特別安排俾我哋嘅環境。好多人都唔同嘅。但係對於某一個人嚟講，好似哇重重複複，又呢種環境嘅，又呢一種試探嘅，又呢種壓力嘅，又係呢種嘅困難嘅，又係呢個關頭嘅，咁重重複複成世人嘅咁樣。如果我係真信徒咧，唔使怕嘅，因為詩篇都係咁嘅，詩篇都係重重複複，係講神所愛嘅人大衛咧，佢嘅經歷都係嗰種嘅壓力嘅。咁點解咧？咁前兩日咧，上帝又用一個比喻話俾我聽，咪就係令到佢係生出倚靠咯，真正嘅倚靠咯。世界上嗰個錢幣咧，就係可能係用比特幣啊，可能用金條啊，可能用銀紙啊，港幣啊、美金啊咁樣啲世界嘅錢幣啫，幾十年啊冇用嘅話，你死咗之後。但係咧，上帝嘅國裏邊嘅錢幣，永恆嘅錢幣咧，永恆有用嘅財產咧，真真正正耶穌話你要係積存財寶在天上啊，即係有永恆嘅財產嘅，係乜嘢咧？嗰個錢幣永恆嘅財產咁根據詩篇嘅研究咧，上帝解釋俾我聽，永恆嘅錢幣咧就係有兩面嘅，嗰個第一面咧就係向神傾心吐意。即係嚟到神面前咧，樣樣嘢咧，同佢一五一十同佢講啊。咁第二面咧，就係去默想神嘅教訓啊，默想神嘅說話我哋傾心吐意，同神講晒我哋嘅困難。哎呀，天父啊，點解淨係食嗎哪嘅咧？點解淨係食草餅嘅咧？你俾我，點解淨係食炒飯嘅咧？咁樣傾心吐意同佢講。咁呢個係倚靠嘅一面個公同字嘅錢幣有公有字噶嘛，英女王咁樣嗰個錢幣一面我哋真係倚靠神咧，先要同神傾心吐意。點解嘅咧？好似咁單調嘅咧，咁樣淨係食草餅，淨係食係炒飯嘅咧，淨係食嗎哪嘅咧。咁咧講完晒咧，第二面咧就係聽神嘅說話，神嘅鼓勵，神嘅教訓。上帝又同佢講咧，我安排嘅係最好嘅。我話有炒飯就有炒飯，我話有草餅就有草餅。如果我想你食其他嘢咧，我話有就有嘅，係我決定嘅，係我安排嘅，係有意思嘅。等你咧能夠係即係更加信我，更加依靠我更加成為一個好嘅信徒所以你唔需要擔心你堅持落去啦，咁樣係我安排嘅，喺我個手裏邊嘅。咁所以倚靠神咧係有兩面嘅，一面咧我哋真係要嚟到神面前咧傾心吐意，乜嘢困難都同神講。第二面咧，我哋要默想神嘅說話，神會教導我哋，鼓勵我哋，咁我哋會覺得好滿足咁樣倚靠神咧就我哋嘅心咧就會轉變啦。聽完神講一番說話，睇完一段聖經，默想完一段聖經，上帝咁樣鼓勵我，話係我嘅意思嚟噶，係我安排你呢40年咧，都係食最營養嘅食物啊嘛，嗎哪啊嘛，係我安排你呢40年咧，都係食草餅啊嘛，係我安排你呢40年咧，都係食炒飯啊嘛，係對你好噶。咁天父同我哋講完之後咧，我哋個心好落作，好開心，好滿足好快樂，一啲都唔會覺得悶神嘅說話充滿我個心，就係神自己充滿我哋嘅心噶啦，神呢啲說話充滿我哋嘅心噶啦。咁我哋又講翻出嚟同人分享話俾人哋聽，咁人哋又得到祝福又得到鼓勵咁我哋嘅心裏邊充滿，一講出嚟咧就係我哋嘅榮耀嚟噶啦，就係我哋嘅冠冕嚟噶啦就係我哋嘅彩衣嚟噶啦，係我身上邊嘅彩衣可以有啲人講咧，就係我嗰種氣味嚟噶啦，好似個鮮花咁樣，行到邊度散發出一種氣味就係我嘅光環嚟噶啦，就係我個磁場電磁波嚟噶啦。咁你話生命咧係幾奇妙咧
有時有啲人咧，100萬個人之中有一個人咧，隻眼係開咗，睇得到全面嘅事實嘅，唔係淨係睇得到肉眼見到嘅嘢，肉眼睇唔到嘅嘢都見到嘅。好似有時啲狗咧睇到肉眼見唔到嘅嘢，啲貓睇到肉眼見唔到嘅嘢嘅，咁佢哋睇到肉眼見唔到嘅，好多雀仔睇到肉眼見唔到嘅嘢，所以佢哋飛千里迢迢都唔會走錯路嘅，因為佢見到我哋肉眼見唔到嘅嘢嘅。咁嗰啲人咧，1000萬個人之中咧，有一個小妹妹咧係有咁嘅本事都話：哇，點解我見到你成日有個光環圍住你嘅咧？咁樣啊，我啊中意你嗰種光環喎，咁樣咁啊就係咁啊，我哋係真係有嘅啊，所以係真係聖經講咧，我哋要披戴耶穌基督就係呢個意思啦啊！我哋着嗰件衫就係耶穌基督啊！耶穌基督咧，耶穌基督嘅真理，耶穌基督嘅真道，耶穌基督個人特別教訓我哋嘅嘢咧，充滿我哋嘅心，我哋由口裏邊承認講出嚟咧，就變成咗我哋嘅衣服，變成咗我哋嘅外衣，變成咗我哋嘅光環，變成咗我哋嘅保護，變成咗我哋嘅磁場，變成咗我哋身邊好多嘅天使、天軍、天兵嘅保護。多謝天父嘅恩典。